嚟自漳州嘅佢咧，對呢度嘅辣醬咧有幾中意。我同隔離台嘅哥哥姐姐咧都係有目共睹，且咧擘大個口得個窿嘅。呢餐兩個人共消費76蚊。大家好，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江莊園 Theo， 又係響筍卯飲到天光嘅一日啦。我喺天河發現啲咩有意思嘅早餐店，兜兜轉轉仲係翻到咧我熟悉嘅濱江東嚟食呢間咧我再熟悉不過嘅陸記腸粉啦。老朋友都知道嘅，我嘅早餐選擇入邊咧一直都有陸記嘅身影，不過咧最近都係點外賣，已經咧好少嚟堂食噶啦。星期日早上8點到店，店入邊咧已經坐滿咗人啦。我哋嘅出現咧，直接拉低咗呢度嘅平均年齡。呢啲密密麻麻嘅堂食同埋外賣嘅單咧，已經咧足以說明呢度嘅火爆程度啦。我嘅固定搭配咧，必然係腸粉加粥啊，陸記三色腸。佢咧就好似拉腸界嘅 Kinder 出奇蛋啊！一次過咧滿足我3個願望：牛肉、豬潤同埋蝦仁。但食之前咧，我會先拎翻隻杯裝啲熱水，用台面嘅鹽啊整翻個濃鹽水。因為咧比起容易遮蓋風味嘅豉油，我更中意加濃鹽水，可以咧更好咁感受花生油嘅香氣、腸粉嘅米味同埋各種食材嘅本味。呢度嘅腸粉咧唔係刻意追求薄啊或者巢皮嘅類型，而係厚度適中、爽滑有米香嘅。比起巢皮拉腸，我更加中意食呢一種口感實在嘅牛肉嘅醃製咧，幾有水平嘅，兼顧咗拉腸同埋生滾粥，鹹度嫩度牛味咧都處理得唔錯，唔係嗰種咧為咗嫩度而過度醃製，導致失去牛味嘅類型啊。豬潤咧都係兩用嘅，兼顧咗拉腸同埋生滾粥，冇撞氣味嘅，口感鬆軟微脆。入邊嘅大蝦仁咧係我中意呢個三色腸嘅最大理由啦。我第一次嚟嗰陣咧，齋睇18蚊嘅價格咧係會覺得有啲貴㗎，但食到呢個大蝦仁之後咧，我就覺得咧先賣18蚊，簡直超值啊！唔同於嗰啲咧細小且肉質鬆散嘅普通蝦仁，呢度嘅蝦仁咧唔單止個頭非常之大，而且咧肉質緊實脆彈，味道咧相當鮮活㗎。而且咧呢度俾肉碼咧俾到真係好似唔使錢咁樣，每一啖咧都食到肉㗎。就連爽脆多汁嘅韭黃嘅用量咧都係慷慨又大方㗎，我強烈推薦啦！係啦，不得不再一次讚一讚陸記啊！就連台面上嘅辣醬咧，都唔係嗰啲普通貨色啊，係辣且香，仲帶啲咧海味乾貨鮮味嘅類型。今日同我嚟食早餐嘅咧係筍卯嘅熟客啊小白啊，嚟自漳州嘅佢咧對呢度嘅辣醬咧有幾中意。我同隔離台嘅哥哥姐姐咧都係有目共睹，且咧擘大個口得個窿嘅。經典一品粥呢個咧都係我第一次嚟食就中意嘅單品啦。佢咧同三色腸都係各自品類單價最高嘅存在，正如黑格爾所講啦，存在即合理啊。與其話佢係一碗粥，不如話係用粥水啊淥肉嚟食。除咗同三色腸同款嘅大蝦仁牛肉之外，入邊咧仲有醃製水平同牛肉同樣出色嘅瘦肉同埋大皮雞肉。相比之下，魚片嘅存在感咧就非常弱啦。粥嘅調味同濃稠嘅程度咧都係我中意嘅，係為數唔多，我唔需要咧額外加鹽嘅粥啊，真係好夠味㗎。唔單止係鹽味，粥入邊咧仲有呢一大堆肉碼嘅肉味啊，食起身咧真係特別滿足㗎，我強烈推薦啦！呢餐兩個人共消費76蚊。有一句講句，阿婆行得快咧，一定有古怪啦。睇下呢一塊各項單品定價都唔算低嘅菜單，睇睇店入邊堂食客人嘅銀髮含量，你就知道咧佢係信得過單位啊！不論係堂食定係外賣，三色腸同埋一品粥嘅表現咧都同樣出色。6點半就營業嘅佢啦，對我呢種夜間工作者咧真係太友好啦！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踴躍參與啊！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人生積極，好嗎？